聽講咧有啲屋主咧話咧成日想將個洗衣機放喺個浴室裏邊喎。今次呢個單位係咪想介紹呢樣嘢咧？冇錯啦，我哋而家入嚟睇下啦。哇，好慳時間啊！咦係喎，哇，仲要有個 Welcome，自己打開喎，好勁啊！好，你繼續講啊。係啦，咁就好多客人啦都想將個洗衣機擺喺個浴室裡面啦。咁呢個單位咧就做咗呢個設計啦。咁但係相對上咧就要將個星盤擺喺個台面度啦，所以咧台嘅高度咧都好講究㗎。即係會高啲係咪啊？係啦我見到應該都高啲嘅喎。係啦，好啊。咦，咁嗰個位下邊咪會阻住咗個去水位咯？所以咧星盤都要特登揀個去水口喺左邊哦，㗎。喺左邊嘅。哦，OK。咁跟住點啊？下邊點樣啊？呢度？所有喉管都會擺咗喺左邊去水嘅。哦，係喎，喺晒呢一度。咁你介紹完未㗎？上面呢個咩嚟㗎？呢個就係鏡櫃啦。哦，咦，佢嗰度做乜有個窿嘅呢度？呢個窿咧就係等啲吹頭髮嗰啲。吹頭髮嗰啲係咩嚟㗎？我想問下。哦，風筒。哦，OK。即係呢個位係攞嚟。走線嘅。哦，咁咁你發覺樣。就係喺度咧個風筒條線喺度出，咁就喺度哦吹頭啦。係喎。好，完。你唔好走住啊你。啊，係啦，我就介紹到咁多啦。你有個結尾先，係啦。好啦。咁呢個設計我就介紹到咁多啦，就先。